有3種努力，我真係好想同啱啱出嚟做嘢嘅自己講，唔好再做，尤其係最後嗰一種。我會好希望自己一出世就已經唔會再做呢一種努力。如果你都係20幾歲，然後你開始感受到對未來嗰一種嘅迷茫，或者呢一個冇方向感，可能你偷偷做緊呢3種努力而你自己係唔知道。第一種努力就係你好努力咁樣去揾你嘅人生意義同埋方向。咩意思呢？我諗你撳得入嚟呢條片，可能都會同我有差唔多嘅感覺，就係我啱啱一開始出嚟做嘢嘅時候，其實我對於我份工好有熱誠，我係睇得到自己喺呢一間公司，或者可能講呢一個行業係做到慢慢升，慢慢做到 senior， 然後做到 director， 跟住可能係做到 partner， 跟住行呢，我知道自己一定會成功，跟住行我一定賺到好多錢，跟住行我就會喺我親戚眼中係一個好叻嘅一個人，跟住行我就會喺我父母眼中感到驕傲嘅一個女。即係我好中意呢一種覺得條路已經鋪好晒嘅感覺，我只係需要照行，我就一定會成功。但係我做落，我就發現其實我自己唔係真係咁享受做一個 QS。嗰一刻我唔係嗰一刻我唔係唔開心，反而係一種更加難受嘅感覺，係覺得好彷徨。因為我覺得條路本身鋪好晒，我照行就真係得噶啦，我照行我成個人生就係唔會出錯。但係而家嗰個感覺就係，如果我照行落去嘅話，我人生未必會開心啊！突然之間我就覺得好似冇晒方向，除咗我自己俾自己嘅壓力，其實有2種壓力先至係導致我有最大嘅無力感。因為其實如果冇咗呢2種壓力，我覺得自己係唔會咁急住去想快啲揾到我人生嘅方向同埋我人生嘅意義。而呢2種壓力就係嚟自屋企人嘅壓力同埋朋輩嘅壓力。即係當我開始有呢一個諗法嘅時候，我出席嘅飯局，我好 focus 嘅佢哋嘅對話就係，即係可能我同屋企人食飯啦，佢哋就會喺度講邊個又未揾到嘢做啊，都唔知佢想點，攤喺屋企又成日喺度食屋企住屋企嘅。然後當你同朋友食飯嘅時候，咁大家角色嘅時候，你就會聽到邊個就揾咗咩工，準備升咩職，人工賺幾多。即係佢哋冇直接咁樣去同我講，佢冇直接咁樣去俾一個壓力我，但係就會間接地俾咗一個無形嘅壓力我，令到我覺得即係所有呢一啲嘅對話都好似同緊我講同一樣嘢，就係你呢一個年紀，你呢一個歲數 suppose 你應該要知道你自己係行緊一條咩路，你 suppose 要知道你未來應該係點樣，而且你係已經需要向上爬緊，而唔係仲係猶豫緊你嘅人生究竟係想向邊一個方向行。所以喺呢2種壓力之下，我就開始喺度質疑自己，究竟我係咪有乜嘢問題啊？點解好似得我一個人係咁樣諗？點解其他人都好似已經過得好好咁樣？咁我嗰陣時行街，我就會個腦成日都喺度問緊自己，究竟我想點啦？究竟我應該做啲乜嘢啊？但係我發現，即係我而家睇翻轉頭，我發現呢一種 expectation 去 expect 我一早已經知道晒我 suppose 條路係點樣行嘅，呢一個 expectation 係一啲都唔合理。我就喺度諗，呢一個世界，我真係就喺度 search 呢一個世界有多過1萬種嘅工種啦。咁我點可以 expect 自己讀咗可能20幾年書，出咗嚟做嘢1-2年就已經 expect 自己知道一出嚟自己係已經想點，知道自己嘅未來係應該係點樣去行。即係有好多嘢咧，其實喺我哋讀書，喺我哋成長嘅過程中係冇人同我哋講，冇人教我哋，甚至乎可能啲人話用 intern 去感受一下你未來真實做呢一份工嘅感覺會係點樣。其實我諗大家都知，即係你喺 intern 嘅時候，你做嘅嘢係好濕碎嘅，唔係真正嗰份工嘅時候你需要做嘅嘢。即係可能你都係整理下文件，整理下 folder 咁樣，完全唔係你真係 full time 做呢一份工嘅時候你需要做嘅嘢。係到真正你出嚟做嘢，你先會發現原來係咁嘅，即係原來我每一日都係要做呢一啲嘢。我哋係冇咩可能可以坐喺度諗，跟住坐喺度諗一下個情景，究竟呢一份工啱唔啱我哋。呢一個係我自己即係覺得係諗法上嘅改變啦，令到我對於自己冇咁大壓力，冇咁大壓力於我要咁快去揾得到我自己想點。但係其實頭先仲講咗2種壓力，一個就係屋企人，一個就係朋輩啊。呢2種壓力咧係唔會消失嘅。咁所以我就想分享一下究竟我係點樣去處理呢2種嘅壓力。第一個壓力就係同屋企人同前輩。其實我哋唔應該
套用屋企人或者前輩嘅諗法落我哋度，因為根本年代唔同啦。佢哋嗰個年代係冇 AI 冇而家嘅科技，然後佢哋淨係會覺得做律師做醫生就係最好嘅選擇，即係佢哋嘅選擇。行業上嘅選擇其實唔係咁多，但係喺我哋呢個年代，我哋有 AI， 我哋有好多嘅科技，我哋嘅選擇有多咗好多，所以佢哋咁快，即係佢哋以前個年代咁快揾得到自己想點嘅呢一個速度，係唔可以攞嚟 compare to 我哋而家嘅呢一個年代。咁當然佢哋有時嘅説話。即係可能就算唔係對住你講，或者直接對住你講啦，的確係難聽嘅。咁我就會同自己講，即係我唔理解佢哋嘅世界嘅同時，佢哋其實都唔理解我哋嘅世界。即係我唔可以 expect 人哋理解我嘅世界，同時我又完全唔理解人哋嘅世界。第二就係朋輩上嘅比較。講真，呢一個比較啦，呢一個壓力，其實我自己都有啲 struggle 嘅。即係我覺得我都會好想，我個好勝心比較強，我都會好想做得最好，我都會想俾人哋叻，我都會想做最好嗰一個。但係無可避免呢，就係有人永遠都會比你好嘅，即係你人比人真係比死人。我每一次咁樣諗嘅時候，我都會提醒自己，冇嘢係比一個真係過緊自己中意嘅生活嘅人係更加令人羨慕啊！即係如果你唯一要贏人，咁當然我都會盡量同自己講，即係唔可以話贏唔贏人啦。即係每一個人都有每一個人獨特嘅存在，都唔可以話去比較，我一定要贏你咁樣。即係呢一個心態，我會覺得更加令我好攰。我覺得唯一可以俾人好啊，如果真係要咁樣講嘅方法咧，唔係越爬越高睇落成功，但係內心空虛，即係只有你自己先至知道，其實你對自己嘅生活有幾唔滿意咯。而係你去搞清楚，你真係俾時間 take your time 去搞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跟住去嘗試，然後去揾到你自己中意嘅生活，而唔係一早就俾世界嘅 norm 去框住你，去要做你以為自己需要做嘅嘢。因為其實當你真係做緊你中意做嘅嘢咧，你會覺得 you have the best of the world， 即係你唔會再介意人哋係咪真係做得好過你，因為你擁有嘅嘢喺你嘅眼中已經係最好嘅時候。咁我就覺得當嗰陣時，我就唔會再眼紅人哋想要，即係人哋有嘅嘢，因為我自己已經覺得我擁有全世界最好嘅嘢。所以其實咧，每次有人同我講話，你就好啦，你份工咁正，咁高 flexibility，你人工有咁高，雖然我唔覺得自己人工咁高啦，其實我心入面都係會即刻同自己講，但係其實我生活得唔開心咯，因為我知呢一樣嘢唔係我真係咁想做嘅一樣嘢。所以咧，無論係屋企人啊，定係朋輩嘅標準，都唔係你嘅標準，都唔係你嘅答案。人生意義同埋方向係要試出嚟，係需要用時間去試出嚟，而唔係你讀咗幾年大學你就會知道自己係想點樣。唔好咁急住一定要喺呢一個歲數20幾歲就要完全決定好晒自己嘅人生。反而我覺得呢一個階段應該係最需要係問自己，其實我想探索啲乜嘢，然後去探索。咁探索又唔一定話我而家要掉低我嘅正職去做我想做嘅嘢，你可以用正職以外嘅時間去培養一下你自己嘅興趣，睇下究竟你係咪真係想向嗰一個方面發展，多過向你以為需要行嘅嗰一條路嗰一個方向發展。而我覺得第二個努力就係努力去活出人哋成功嘅模樣，或者社會上最 norm 嘅時間表，跟一張唔屬於你自己嘅時間表。我唔知係香港人定係其實好多亞洲人都有呢一個心態，就好似30歲就係一個分水嶺。你30歲呢，過咗30歲，如果你冇結婚冇生仔冇買樓，你嘅人生就好似係失敗咁樣。refer 翻頭先第一個努力，你計下條數，我當大學畢業出嚟做嘢，可能21、22歲，跟住你應該都需要用大概5至6年去探索一下，究竟你人生真係想做啲乜嘢，想要啲乜嘢。咁你探索5至6年都28至29歲啦，咁你真係會 expect 自己喺28、29歲嘅期間已經事業有成，揾到一個你覺得可以付託終身嘅伴侶啊。confirm 無論任何即係有咩苦難，佢都會同你一齊度過啦。跟住仲要同佢生埋小朋友，然後買埋樓，即係喺香港買樓就更加困難。如果我哋咁急，即係為咗要30歲前做晒啲乜乜乜，或者去根據一個最 norm 嘅時間表啦，即係我哋為咗符合呢一個正常，即係符合呢一個社會嘅定義，咁我哋就會為咗穩定而去settle down，因為驚30歲之前結唔到婚，所以
夾硬同一個人結婚，而你知道其實你唔係真係咁愛佢，因為你驚30歲之前唔夠事業有成，你就會接受一個你未必中意嘅工，而唔去試其他嘢，唔去探索一啲真係你自己有興趣嘅嘢。最後的確我哋可以擁有一個好穩定嘅生活，但係就會變咗冇一個屬於自己好圓滿、好幸福、好美滿嘅人生。我自己覺得 social media 或者人咧好中意製造恐慌去 attract attention， 而佢哋製造嘅恐慌多數都係 negative 嘅，佢哋都會好似製造到一個環境，就係你30歲之後咧結婚生仔啊、買樓啊就會難好多啦。所以如果你真係覺得呢一張時間表唔係屬於你嘅時間表咧，我自己嘅做法係我會好主動咁樣去揾 evidence 證明呢一個時間表唔一定係 work， 有好多人有其他時間表都會 work。就例如其實 Selena、Taylor Swift 都係過咗30歲先結婚。Taylor Swift 最近36歲先至結婚。佢哋擁有嘅 relationship， 即係大家都會覺得係比以前嘅 previous relationship 係更加幸福、更加美滿。好多人都係35歲或者36、37歲先至揾到自己想做嘅嘢係啲乜嘢，然後事業有成。肯德基個 founder 都係60幾歲先至成立肯德基。你同其他人嘅時間表唔同係絕對冇問題，但係我覺得有一樣嘢我會做嘅係，我會好留意究竟如果我想跟翻我自己嘅時間表，我有啲乜嘢需要去注意，即係我要做啲乜嘢準備啊，有啲咩嘢要做得好，去 make sure 呢一個時間表係 work for me。而我覺得第三種嘅努力就係去好努力維持一段根本都唔屬於你自己嘅關係。呢個係我覺得真係出世到一出世就需要識嘅嘢。我係一個貪新忘舊嘅人，至少即係啲人都會咁樣話我。我入咗大學冇耐，我就已經掉低咗90%嘅以前嘅朋友。我以前會好努力去維持每一段嘅友誼，每一段嘅關係，因為我覺得我除咗佢哋嘅話，我就冇朋友噶啦。咁如果我連佢哋都失去埋嘅話，咁我咪得翻自己一個。所以我發現我自己驚嘅其實唔係有冇朋友，而係驚剩翻我一個。但我發現有啲人呢，唔屬於你嘅世界就真係唔屬於你嘅世界。有啲人就算你喺身邊，你都會覺得好孤獨，你都唔可以同佢分享你唔開心嘅嘢，佢哋都唔可以同你分擔。所以我而家諗翻轉頭，其實我嗰陣時我嘅世界，我已經覺得係剩低我自己一個。我俾人話我掉低我啲朋友係貪新忘舊，但係其實我唔係忘舊，只係我知道自己想要嘅嘢係乜嘢。因為我覺得係中學嘅認識嘅人可能係同一個背景、同一個圈子，但係當入到大學嘅時候呢，你認識嘅人就會係由四面八方咁嚟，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 background， 你就會睇到更加多唔同嘅嘢。你就係因為睇到更加多唔同嘅嘢，你先至會知道自己想要嘅嘢係啲乜嘢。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唔係貪新忘舊，而係我選擇一啲對我嘅人生最好嘅嘢。其實你心知肚明，你同某啲人呢，你係唔會進步，你係屈就自己去成全人哋嘅快樂，你係不斷咁去 please 一個人。所以就算你好努力咁樣維持幾年，你始終有一日你都會頂唔順咯。呢一個 relationship 都係會 break， 即係無論係友誼定係愛情。咁點解你一開始就要辛苦自己？咁點解你一開始就要辛苦自己好幾年？就係為咗好似喺人哋眼中顯得合群，或者好似有人喺身邊陪自己，但係其實你內心係知道你根本都冇人陪緊自己，同埋 say 咗拜拜散咗唔代表你唔會再見。我有啲當年散咗嘅朋友，我而家一樣都係可以同翻佢哋傾偈，一樣可以見得翻。我覺得係我哋行嘅路唔同，即係我哋睇嘅嘢唔同，我哋行嘅路要嘅嘢唔同，所以我哋先至會 say 拜拜。咁但係當我哋重新再遇上嘅時候，我哋覺得大家嘅價值觀可能比較啱翻，大家條路又再接近翻，咁咪再 reconnect。唔夾就係唔夾啦，真係唔需要咁執着啊！唔好咁努力去融入一個唔屬於自己嘅圈子啊！我覺得呢一樣嘢真係最辛苦。我唔知係我喺中學嘅時候有做到，其實我係應該由一出世啊、小學啊到中學，我都有做過呢一樣嘢。回望翻，其實大部分嘅朋友已經唔再喺我而家嘅朋友圈入面咯。所以如果你係20幾歲，唔好咁快為自己嘅人生落定論。你要知道嘅係，你唔係失去緊方向，你只不過係用緊刪除法去揾緊你自己嘅方向。我希望下條片可以再見到大家啦，咁拜拜。